而到第8題啦，咁圖裡面就顯示咗 y 等於 a 括 x 加 b 括2次嘅圖像啦 ，a、b 都係常數，咁邊一定啱嘅。咁我哋可以知道啦，就係其實而家咧，我哋如果將個位咧調翻啱佢咧，我哋應該會寫到一條咁樣嘅式嘅。咁其中你會見到啦 ，A 咧就控制住佢係笑定喊啦。咁你見到而家係笑嘅，咁所以我哋會知道第一樣嘢啦 ，A 係大過0嘅。咁所以咧應該一係咧就會係C 啦，一係就係 D 嚟嘅。咁然後到個負 B 咯喎，咁點解要專登將個加 B 咧就變咗，即係見到呢度有個加 B 啦，將個加 B 咧就要轉咗做減負 B 咧，因為其實呢一個負 B 咧就對應住緊圖像頂點呢一個嘅 x 坐標嘅，咁所以呢一度咧其實有個方程就叫做 x 等於負 B。咁樣嘅話，我哋知道啦，呢個咁嘅坐標咧，其實佢係一個負數嚟噶嘛，咁所以我哋會知道咧就係負 B 咧係細過0嘅。咁個負號除過去右邊，記得符號要倒轉，所以 B 係大過0嘅。咁所以最終答案咧就會係 dot 嚟嘅。